大家好。如果之前有睇過抽蛋嗰條片，我首先要講句唔好意思先，嗰陣唔記得咗開聲，但係唔開聲反而抽中子龍。我今日就諗住進化埋隻子龍，或者同打一場打一個咩？睇下先，就係打呢個卡妙。當然唔係自己打啦，係多人打嘅。哇，仲有1粒鐘喎，睇其他嘢先。好啦，不如就水屬性就攞一種佢啦。呢個光纖換咗佢先。換隻宇宙水龍唔得，唔啱打。宇宙水。我嗰個黃金12宮已經配嘅，遲啲都會有一條係打黃道12宮最後一版。我講啲開場先。睇有冇人同我打先，因為我驚自己唔夠抽。開波先，開波就有啲要比較痛先係，唔知。清過，呢隻咩嚟？係咩事㗎？我只用普通嘅技能啦。呢啲黑旋風曱甴，仲想咩打嚟嘅？哇！佢快得咬破全部性能嘅。如果大家有睇今日精草嗰套咩《聖鬥士星矢》，應該會出現過卡妙。卡妙又出咗場，同埋佢係同阿子龍喺度打。
當然只用得人夠抽啦，佢梗係要揾阿天馬幫手啦。第二版啫，唔使咁難打，因為我渣啊！我撞木天啊，直接撞唔中㗎。不過我就呢個撞中啦，冇錯，冇事。好，只能嚟撞我，撞我啦，子龍！嚟啦！你啲係咪龍爭啲人做？子龍嘅最強嘅招，重生星龍巴嘣！呢隻咩？雅典娜俾人笑死！咩話？你殺死雅典娜？你條茂你！打死你！聖鬥士嘅國人，一齊摧毀佢啦！你個智能差佬以為你係好人士，因為黃金聖鬥士竟然殺死雅典娜！你條茂你！冇戰嘅。你死雅典娜咪仲好咯？哇！慘到嘔喎！不！打！你啲人生真係大嘅啫，我也是搞錯。哦，淋水啊，淋花灑，冇人撞死我，黐線撞死我啦！日子，成班友都日子，好到啦，嚟招乖乖真係，我死啦！好大啊！到阿子龍啊，黑旋風曱甴。黑旋風曱甴去打你啲啊！唔好猶豫啊，得咗我。嗰度，俾你拉落先。fuck。個骷髏骨啊！我哋打死咗個黐線，真係忍唔住幾多次啊！如果上唔識啊，撞我招電擊咁嘅天才，又要我捉咗佢，即係全體爆技啊嘛！
你嘅招特嘅咩？鋼琴喺度反射，跟住お知らせに参りました。到你啦，我知啦。你知廬山真人化隊啊！廬山精靈霸咧，你嘅姐姐廬山精靈霸識嘅真係咩？識人あー、結構ねえ、いいのかし我覺得有啲問題出唔到嚟啊！骨も残さず始末してあげましょう。好，嚟啦！係咪攞個 S 級啊？好似係咧。傳得到。哇！兩隻卡妙搞錯啦，卡妙超靚仔。S 級，黑旋風曱甴兵。啊？今集就拍住咁多先，記得要訂我同埋 subscribe 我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你要講埋 channel。